大家好啊，我係朱 Sir 啊，唔經唔覺仲有1個禮拜就到農曆新年啦噃。咁年糕嘅做法咧，之前咧都拍過好多條噶啦。虎拍圖咧上個月拍過，好多網友啊都喺屋企整到如火如荼噶啦。咁今次呢條影片咧就教大家新年流流炸呢個煎堆仔啦。正所謂煎堆碌碌，金銀滿屋。新年咧炸到一個圓碌碌嘅煎堆咧，係十分之開心同埋好意頭嘅。咁而煎堆嘅食譜咧離唔開都係糾纏喺呢個糯米粉啊、水啊、糖啊呢啲數字上上落落嘅啫。咁今次教大家整呢個煎堆咧，我哋細嘅係可以炸到啲細細粒嘅一口煎堆仔，大嘅話我哋可以炸到一粒大到粒，好似夜明珠中菜廳100幾蚊一粒嘅大煎堆嘅。咁做法係點樣整咧？我哋而家就睇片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喺隻鑊嗰度啦，準備呢個砂糖同埋水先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就將嗰啲水啦同埋砂糖煮一煮滾佢先。好啦，咁而家當嗰啲水大滾之後啦，我哋就加入呢個糯米粉。我哋用最細嘅火啊，最細嘅火，輕輕撈勻佢先。咁當我哋見到嗰個鑊底嗰度啦冇乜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埋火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大概啦咁樣撈到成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手搓翻滑佢，或者係繼續用機打翻滑佢噶啦。跟住我哋將啱啱成團嘅粉團加入呢個廚師機度打翻滑佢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度加入呢個 baking powder 同埋呢個 baking soda。咁我哋要留意啦，正常嚟講，我哋加入呢個發粉嗰陣時咧，你呢一個糯米嘅麵團咧，應該唔係太高溫嘅啫，暖暖地大概40零度左右樓下加入就可以嘅啦。咁我哋廚師機啦參考我就開3速，將佢打到光滑先。咁大概分半鐘左右，呢個糯米嘅麵團啦，打到有啲好似輕微拉絲咁嘅狀態，咁呢個煎堆皮就完成嘅啦。咁啱啱整完之後咧，因為佢有餘溫啊，所以咧佢會係有啲黐手嘅。咁所以我哋操作嗰陣時咧，我哋可以隻手啦盡量咁樣揩翻少少油嚟操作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係做得好辛苦㗎。咁有少少油。咁就好好做嘅啦，唔會黐立立嘅。用塊刮板啦，刮乾淨咗條邊先。好，咁樣我哋個兜咧就可以刮得乾乾淨淨啦。然之後呢個麵團我哋乜都唔使搞住，揾啲保鮮紙啦，封翻住佢。等佢完全冷卻先至再下一 part 操作。好，今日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啦，個煎堆嘅團咧就已經完全冷卻㗎啦。咁我哋可以係內外咁樣搓一搓翻勻勻啲質地先，然之後就分翻開個人所需要嘅大小，咁就可以㗎啦。OK。咁我哋隻手咧又係要整翻少少油喎，如果唔係你哋好難搓得勻勻佢嘅噃。好，咁而家咧個麵團啦就變得比較光滑啦，內外質地一致啦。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分割噶啦。咁一般嚟計咧，佢正常嗰啲煎堆仔嗰啲尺寸咧，佢都差唔多係要去到成40克至50克一粒嘅，咁出嚟都咁大隻嘅。不過我自己咧就中意食得細粒少少嘅。咁第一細細啖過癮啲啦，第二咧就係食得太多咧我又覺得好滯。咁所以咧參考今次呢條影片咧，我就係開大概13至15克一粒嘅。咁分好晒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個輕手滾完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咁我哋滾完晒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噴翻少水喺個煎堆嘅表面啦，然之後就可以抌落啲芝麻嗰度噶啦。
咁我哋唔係淨係表面揉完芝麻就算噶咯噃，我哋咧要輕輕發少少力捏一捏，將嗰啲芝麻咧捏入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淨喺表面嘅情況下咧，呢粒煎堆一抌落個油鑊嗰度咧，嗰啲芝麻就甩晒出嚟噶。記得啊，捏實少少啊。嗱，咁喺煲緊油嘅期間啦，咁我就同大家講解下呢個炸煎堆個油溫啦。咁因為咧佢會隨住唔同嘅 recipe 比例咧，佢會係有唔同嘅溫度炸嘅。有啲食譜咧，佢會係適合比較低溫啲，例如係100度至81度咁啊，浸到佢差唔多浸到佢入心先，跟住先至再慢慢開翻高溫炸佢嘅。咁呢個食譜啦，我就幫大家列咗一個詳細嘅列表，你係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咧，做一個溫度嘅調校嘅。麵團越細，油溫越高，唔使點樣浸炸噶啦。麵團越大，當然油溫越低啦。等佢嗰啲油嘅熱力咧係有足夠嘅時間滲入去個麵團中間，令到佢膨脹嘅。好，咁而家油溫咧就嚟到180至190度啦，我哋就可以放啲煎堆落去噶啦噃。咁如果你係新手玩呢個嘢嘅咧，唔好太貪心住，酌量擺8至9粒試下先啦。因為如果你一次過抌得太多咧，佢啲油溫降得太勁，咁佢就會好容易會爆開嘅啦。開頭我哋要做嘢，淨係輕輕鏟一鏟個底，等佢嗰啲煎堆唔好黐實個底先。然之後啦，當嗰啲煎堆啦慢慢浮上嚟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攞個罩呢，同佢嚟一個滾圓嘅動作。咁除咗不停咁樣打圈之外呢，我哋每隔一段時間，我哋就要發少少陰力，壓一壓落個煎堆度，做一個滾圓嘅動作嘅。適量力度嘅擠壓呢，係可以將嗰啲熱力啦，同埋嗰啲油滲入去個煎堆中間，等佢係可以更加內外地受熱均勻啦，同埋膨脹得再大啲，塊皮再薄啲，再圓碌碌啲嘅。好，而家啦，嗰啲煎堆開始有啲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就攞翻上嚟啦。褪一褪翻多餘嘅油，咁就 O K 嘅咯噃。咁你冷一燉嘅咧，就好似我咁啦，求其揾個不鏽鋼兜晾住佢，咁就已經 O K 嘅啦。嗱，咁啊煎堆色澤咧，咁啊根據翻個人喜好，咁就已經可以嘅啦。咁有啲人中意軟糯啲，有啲人中意會脆啲嘅。而呢度咧，我就專登炸粒仔咧，佢係偏深色啲嘅，偏脆口啲嘅。咁一陣間再做一個比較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跟住到等同嘅食譜啦。如果大家想做啲有如中菜廳嗰啲什麼夜明珠啊、東方之珠啊嗰啲100幾蚊一粒嘅大煎堆呢，咁就要花翻少少嘅技巧同埋功夫啦。因為呢一款操作呢係十分之講求呢個製作者嘅手臂嘅力度啦、淋油嘅速度啦，同埋呢個平均度嘅。如果你淋油淋得太慢，滾動得佢唔夠平均呢，嗰啲麵漿呢佢就會側埋咗一邊啦，就會變得唔夠圓，就會成個欖球咁樣走出嚟噶啦。如果油溫控制得太低，你會炸到懷疑人生；油溫太高呢，佢嗰個外殼呢，佢亦都會凝固得太快，令到佢中心受熱唔到，令到個成品偏重啦，同埋中間會有啲一撇撇炸唔開嘅粉漿喺度嘅。所以大家真係要好熟手先至走去挑戰呢啲巨型大煎堆啊，因為呢個失敗率係十分之高噶。參考影片我示範緊呢，就係用緊400克麵團去做嘅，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玩嘅，建議縮細一半，攞200克嚟練習下先啦。真係熟手先挑戰400克嘅大嘢啦。噔噔，煎堆碌碌，祝大家金銀滿屋。好啦，咁啊大細煎堆我都炸完啦，唔知大家會喜歡邊一款尺寸多啲呢？好嗱，咁啊就到試食嘅時間啦。呢一隻煎堆咧，我係炸得淺色啲嘅；呢隻煎堆咧就深色啲嘅。哎呀，呢一款咧佢就軟腍少少嘅。咁啊一揸咧佢就開始有啲漏氣咁樣嘅啦。而呢一款咧，佢係脆到確確聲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橫切面先。咁整個大空心咧，就呢啲就一定係完全冇問題嘅啦。再睇埋脆皮嗰款啦。哇，聽唔聽到啊？都係大空心嘅。跟住就食落去啦，呢款軟身啲嘅。咁要食落去咧，就係正常茶樓嗰啲煎堆款啦，煙煙韌韌咁，好似麻薯嗰啲咁樣嘅。跟住到脆皮一款啦，
佢呢款咧就最有確確聲嘅，但係佢煙韌嘅質感咧就又唔夠呢款好，咁就真係各有各喜歡啦。咁睇下大家中意炸得深色啲啊，定係淺色啲啦。如果你係追求個賣相嘅，咁我建議係炸得深色啲會比較好啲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追求口感咧，調翻轉我中意腍腍地呢啲啊，似翻茶樓版會好啲喎。好啦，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又係呢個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。第一就係啦，如果你係炸煎堆嘅新手嘅，咁我唔建議一次過抌太多落去嗰隻鑊嗰度炸嘅，建議4粒4粒咁樣練習下先，因為有時候我又唔知你屋企嗰隻鑊幾大啦，有時候如果你真係一次過抌得太多煎堆落去嗰陣時，可能個油溫會差異得比較大嘅，而導致炸出嚟唔夠軟啦，甚至乎裂開啊等等，亦都會有咁嘅情形出現嘅，真係熟咗手先至好一次過炸多啲啊。第二就係啦，坊間咧有啲做法咧係喺個煎堆入邊包餡嘅，咁但係好老實，如果你唔係包餡嘅熟手技工咧，一陣間你包啲餡唔勻循咧，亦都係會導致啲煎堆炸出嚟唔勻循嘅喎，可能會係側埋一邊啦，唔夠圓等等嘅，所以你真係熟手先至好學人哋包餡啊。第三就係啦，當你真係玩到冇嘢玩啦，你真係想挑戰巨型大煎堆咧，咁你唔好好似我咁一次過嚟一嚿咁大嚿啦，你哋可以攞200克左右細細粒練習下玩下先嘅。真係熟手咗啦，先至學人哋玩下一個巨型嘅夜明珠大煎堆啦。好啦，今次影片又分享到呢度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喺度提早同大家拜個早年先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嘅。